Benny， Hi， 阿展。呢度係啊，今次佢有難啊！咧喺嗰度啊！我識咗咁啊嘛。你好牙力，咬我啊！咬！我話你咬唔入，睇招你話咬佢。冇有識死。點解咬得入嘅？點解咁痛嘅？蛋哥啊，你話啲女人練到咁大隻嚟做咩啦？做男人婆咯。係又點啊？既然男人做到嘅嘢，我都做到嘅。誇唔誇張啲啊？同你玩啊嘢，睇下邊個勁。5秒定輸贏，預備，開始。1秒，1秒半，2秒，3秒，4秒，夠鐘。揼一下，到你啦。到你啦。快啲啦嘛，唔想啦。開始。1秒，2秒，3秒，4秒。機器發生故障啦，咁就唔算咯。啱啦。舉重鬥多鬥耐。舉咗好多下啦，有你着數啦嚇！睇情形佢冧緊㗎啦！我唔小心啊！你推入我咁麻玩啦！大沙巴乜又得啫？一成功就夠㗎啦。OK。靜下經啦，嫌污糟啊？咩話？佢嫌污糟，我飲。哇！陳長啦！我終於揾到高手啦！我打！男人做得嘅嘢，女人做唔到嘅。嗱，就好似除衫咁，我喜歡幾時除乜就幾時除，我而家就除咗啦。你啊，除俾我睇下啦，除啦咩？又話男人做得鬼得喎，扮嘢。你做咩？你黐咗線啊！我食唔撈啦！你係咁噶啦，送我翻屋企啊！都係唔好啦。咁我哋行啦。你知唔知啊？頭先有個傻佬啊，叫我咬佢喎。咁你有冇咬佢啊？我咬到佢嗌救命啊！